都又嚟到試圖吹水嘅時間啦。咁啊，今日吹水吹啲咩呢？咁今日就完全係同任何嘢冇關嘅。今日想同大家講樣嘢。今日我想講嘅就係教細路講粗口。即係可能一睇呢條片嘅大人啦，未必一睇嘅細路仔已經係咁，你冇撚嘢啊！你自己衰，你自己死點樣都好啊！你死你試啊，係咪先？你教我僆仔講粗口，你冇嘢啊？或者再直情你心諗，你冇撚嘢啊？即係好正常，你會咁樣諗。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需要學嘅，或者係一個，我覺得小學其實應該要學點樣去講粗口。其實你話去學個粗口落去都有個幾個字，點樣去配搭亦都係來去咁樣。只要基本上你對粗口係熟悉嘅話，其實你已經可以玩得都叫做唔會話好勁，亦都唔會係太差。但係其實點樣去運用，咩時候講，應該咩語氣講，同咩人講，同咩人唔可以講，咩場合講，其實唔好講咩啊。基本上粗口喺一個我哋嘅華人文化裏邊啦，係一個禁忌。喺我嘅覺得啊，華人有3大禁忌。第一啦，啲神鬼之説係啊，逢親咧，即係我前我僆仔嗰陣咧問啦，可能有時咩農曆7月14啊，或者燒衣嗰啲啊，或者你都咪問下呢啲咩指住咧，唔好指。咁我想問，唔好問啊。總之做完化完嘢走，乜都唔好理。第二，性教育亦都係禁忌。你問咧冇答案嘅，所有嘅答案咧喺我哋嗰個年代，全部都係靠人傳人啊，或者睇書嗰陣我哋邊有電腦啫？電腦係基本上係90年代嘅產物啊，嗰陣先叫做開始叫做平民化啲。一開始電腦有啲好貴嘅嘢，咁我哋而且嗰陣行56K 咩啊，總記得總之你嘅上咗網咧，你嘅電話咧就廢咗噶啦，就打唔到嚟，或者夾硬打斷咗條線嘅啫。咁另外一樣就係粗口啦。粗口係一樣好犀利嘅嘢。邊咁講？屋企人唔會教，學校唔會教，你周圍邊度都唔會係一個正路嘅途徑學得到。但係我可以好肯定一樣嘢，全香港我當700萬人啦，700萬裏邊，只要係喺呢個社會浸淫咗少少時間，或者我咁講出嚟做嘢嘅，冇一個會唔識講粗口，個個都會識講粗口。但係冇學過嘅喎。反之，你叫嗰班識講粗口嘅人，你叫佢可能去考翻一份 Form 1嘅卷或者小學嘅卷啦，可能都未必識，一啲都唔出奇。咁點解咁特別一樣嘢？呢樣嘢喺我哋嘅學校裏邊，喺一個屋企裏邊係完全冇教我哋，但係我哋可以咁熟，反而喺學校正規途徑去學一樣嘢，反而會唔記得嘅咧？係咪好奇怪？所以我今日去講呢個話題，或者係叫 share 或者又教又好啦嚇，教一啲叫做小朋友去講粗口，其實最主要係想話俾你聽點樣去講法，咩時候講，咩時候唔應該講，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好啦，我哋先開始今日嘅試圖吹水嘅粗口教學篇。OK， 咁講翻少少嘅粗口嘅歷史啊。咁其實咧粗口嘅歷史咧源遠流長啊。我就咁上網睇資料咧，其實好似喺明代已經有㗎啦，或者係其實已經係冇一個實質嘅記錄嘅。喺文字上面咧，咁最主要嘅粗口有分為幾隻字啦，叫做五門將啊。咁分別係咩咧？屌啦、係啦、撚啦、鳩啦、柒啦，分別咧係呢5個字嘅。咁其實寫法咧本身呢5個字上面咧都係有個門字嘅，但係經過一個嘅演變啦，慢慢變下咧，其實而家啲寫出嚟啲字已經唔同咗。就咁講個屌字門字咧入邊一個小字嘅但係其實而家寫一寫下咧已經變咗係一個戶字啦，跟住再咁一個入邊一個調字嘅，或者再一個簡單嘅化本已經成為一個調字，已經當係一個屌字嘅啦。咁撚字咧，撚係點咧？又係咩門字啦？入邊一個口一個能夠嘅能，但係而家嘅演變就成為咩咧？撚手小菜剔手邊做咗言字，又已經係撚。閪字咩咧？其實就係一個門字入邊做個西字啫。但係其實基本上咧個門字已經飛走咗啦，就咁寫個西字已經又當係。到鳩啦，咁鳩應該點咧？鳩字咧咁就係個門字入邊做個狗字嘅。一個演變咧，而家變成一個咩？一個狗字隔離咧就做個鳥字，變成而家嘅鳩啦。咁至於柒咧就本身有一個門字入邊做個七字。喺一個演變嘅情況，而家已經變成一個咧3點水一個七下邊一個木，咁呢個就係文字上嘅變化。其實有好多已經再轉為啲或者係純粹一個寫一個數目字
或者寫個英文字，例如個撚字已經變成 L 字啊、柒啊、七啊嗰啲咁樣啊，即係已經係好多唔同嘅變化。但係呢啲唔緊要嘅，因為呢啲都係寫字，但係其實而家好多譬如 message 上啊，可能已經係講出嚟咁樣樣。咁我就而家喺度講究竟啲字嘅意思係咩？第一個字講個屌字先，屌其實係冇形容一樣嘅物件，屌字係一個動作，個動作就係呢個你碌啫啦，呢個就係一個女性嘅陰部啦。呢一個交合嘅動作咧就叫做屌啦，係一個動作嚟嘅，係冇形容任何一樣嘢，呢個就係屌。咁閪係咩咧？閪就係女性嘅陰部，就係叫閪啦。咁撚係咩咧？其實撚、鳩同埋柒咧，呢三樣嘢咧都係嚟指碌啫嘅，係啦。但係點解話喂咁形容碌啫？點解可以有咁多有三種咁多去形容一樣嘢？但係女就得一樣嘅咧？其實咧阿黃霑咧係一個香港嘅4大才子之一啦。佢曾經咧寫咗本書叫做《不文集》，咁喺裏邊咧係有講解一個粗口裏邊嘅每一個背後嘅意思啊。咁當然我唔好詳盡啦。咁黃霑咧，佢除咗喺香港嘅作曲界或者喺其他界別裏邊都係一個好出色嘅人啦。但係其實喺呢一方面之外咧，佢喺一啲粗口文化或者喺一啲嘅色情文化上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好高嘅造詣嘅。咁如果你哋喺 YouTube 上面咧打黃霑咧，其實佢曾經咧有2套戲咧，一套係唔知咩小男人，另外一套好似叫不聞乜嘢嘢，你哋可以上網 search 啊。咁其實都係好講解當時嘅一啲嘅色情嘅文化咁樣，大家可以去睇下。咁講翻啦，咁其實除咗呢5個之外，係咪之後冇其他粗口？其實唔係嘅。以前嚟講咧，個粗口個範圍其實會比較大啲嘅，例如咩咧，仆街啦、冚家產啦。呢2個咧都係咁樣嘅，但係其實咧冚家產咧就比較少人講。你話以前咧其實都少人講，因為其實呢個字冚家產咧，基本上可能睇戲咧或者係身邊聽人講咧都比較少啲嘅。即係有時可能會打機，哇！你嗰啲崩鋪你仲唔冚家產？即係可能人哋意思就話你今次你輸晒俾我。但係其實喺一個生活上嘅應用咧就會比較少啲嘅。咁仆街其實已經唔係一個粗口嚟嘅，叫一個比較粗俗些少嘅嘢啦。咁你話如果你話粗口上面一般嘅點樣嘅應用咧，譬如個屌字咧，最粗俗最粗嗰句就係咩？屌你老母，可能加埋臭閪咁樣啦。但係其實呢句説話咧，無論係一個你講粗係一個初學者啦，或者係學講一段時間啦，或者係一個好高深嘅造詣都好啦，呢一句説話咧都係閪多個例嘅。基本上咧，如果你立亂去講出呢句説話嘅話咧，輕則咧就俾人屌翻幾句啦，可能重則嘅話咧，你俾人打到瞓出去都唔定。所以呢句説話喺粗口當中咧，係叫做最比較禁忌啲嘅一樣嘢。所以咧，一般嚟講都係少講。咁你話屌字或者一個單字屌咁樣，咁會比較咁樣用法。反而閪其實都比較少用啲。譬如我咁啦，咁佢講咩咧？譬如話閪到個 like 啦，今次彈嘢閪撚咗啦，即係和咗啦。你話屌嚟講，多數都話屌你啊，屌你個嘴啊，屌你咩咁樣。但係多數嚟講咧，用個語氣咧都係會比較唔係一個好認真係一個比較平常啲嘅心理狀態啦，或者平常嘅情緒講。因為其實講出嚟嘅語氣係好重要。例如咁講，我屌你啊嚇！即係你聽得到，無論喺個手勢方面或者喺我表情方面係一個攻擊性嘅。所以如果你咁樣講咧，你係一個粗口嘅係變成一個攻擊性嘅粗口。咁如果我係好似打機咁，屌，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助語詞。好啦，咁繼續講翻粗口啦。咁撚字咁多數會講咩啊？撚樣啦，撚屌啦，同埋一個撚字咧，多數嚟講係作為一個中間嘅助語詞啦。譬如你食撚咗飯未啊？你做撚完嘢未啊？你收撚得工未啊？你冇撚嘢啊？你唔撚係啊？即係等等等等，都仲有好多啦嚇。咁鳩嚟講咧，咁會點用咧？譬如話你個人講嘢好撚沙塵白撲咁樣啦，你個人都幾撚鳩喎。但係如果你講話，喂，你個人咁撚戇鳩鳩嘅，咁即係話俾你聽，你個人喂咁撚傻下咁樣啊！但係呢句説話咧，其實唔多唔少就會有些少攻擊性喺度嘅，所以呢句説話咧，我覺得就會比較熟啲啊，或者係一啲識得耐嘅朋友講啲。如果你無啦啦講，哇，你個人好撚戇鳩咯，咁我同你講咧，你係多數俾人會咧嚼一鑊。所以其實粗口上嘅運用係好重要，點樣去運用啲詞語，點去講，你要係
不停自己去摸索。你可能話你同對方傾偈，對方係一個咩身份？你同佢之間識咗幾耐？個輩份係啲咩？因為其實喺華人裏邊睇個輩份係比較重要。即係當然啦，如果用我嚟講呢，我睇個輩份上面呢，我其實唔好睇呢啲嘢，因為我屋企我都係咁樣照講法。即係當然啦，呢個唔係講我細嗰陣啦，即係都係大個咁啊出嚟講咁啊。我老豆又唔係好 care 呢啲嘅，所以我平時翻到去就屌嗱性啊，都係我平時咁樣講啊柒啦，乜你咁撚柒㗎？哇你個頭好撚柒喎，你柒下咁喎，柒撚冇食甜筒喎，呢啲都係其實譬如話你個人咧好奪啦呢啲咁樣，所以其實咧我哋喺平時講嘅粗口嚟講咧，一般咧如果我講嚟講個撚字咧會比較多啲，譬如一開著冷氣好撚凍啊，出到街好撚熱，咁呢啲情況會比較用得多啲。一般嚟講咧，你去運用粗口，我會比較建議開始你要講去應用一個撚字同一個柒字，咁樣咧就會比較保險些少。咁你遲下再耐咗，再去慢慢去應用其他嘅字。當然啦，最緊要係同咩人講、咩情況講、咩場合講，呢幾樣嘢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假如你屋企係一個非常好着重前輩後輩，不過好正常嘅儒家文化，其實都係咁樣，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嘅，好講關係嘅。咁我就非常之唔建議你喺屋企講。而家我 warn 咗先啊，假如你睇完你之後，你同屋企講你有咩事，我係絕對唔撚會負責，你自己去孭飛啊！我而家喺度 warn 咗你喺學校唔可以講啦，因為喺學校你講咗，輕則記過見家長，重則踢出校，踢出校咪撚怨鳩我 warn 咗你㗎啦。最好就係喺一個朋輩之間度講但係朋輩之間亦都唔可以立亂講出人哋啲老母老母閪嗰啲講出嚟。譬如你講一句，屌今日好撚熱屌今日好撚攰咁樣我覺得 OK 喎。或者你可以呢個人熟嘅，你今日着衫着到咁撚柒嘅你或者你遲到，你咁撚遲嘅你咁樣就 OK 嘅。呢啲比較一般嘅個助語詞出口，咁呢方面咧就可以去慢慢去自己摸索下。咁我覺得咧呢條片我其實唔應該擺喺臨尾講嘅，其實應該一開始講嘅。其實就係我明白家長係唔知點樣去開始，點樣去，亦都係唔識點樣去真係同啲細路去講話。喂，我今日教你講粗口。基本上喺呢個華人社會下，基本上成件事係 impossible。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你係要識咯，或同埋最緊要係知道點運用。我今日去拍呢條片，我係俾一把刀你，但係把刀點運用係你自己決定你把刀我係俾你嚟防身或者係平時攞嚟同啲朋友之間互相隔劍切磋下咁樣嘅啫。如果你攞住把劍下出去見人就劈嘅話咧，你橫屍街頭咧，只不過係遲早嘅事嘅啫。咁好啦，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咁其實亦都唔會話好詳盡，因為純粹只不過我發我嘅個人奇想啦，咁去講出嚟。咁如果你家長喺你隔離嘅話咧，咁從旁指導反正你唔識開個頭，我幫你開咗個頭。咁你覺得咩位你覺得可以修改下，咪修改下啦。反正呢啲嘢佢遲早都係要識㗎，不如俾佢更加去認識清楚，知道咩時候講，咩時候唔可以講，咩人可以講，咩人唔可以講。與其一刀過斬晒佢嘅話，作出一個有彈性嘅調整，咁樣其實對大家都係一個好處。好啦，咁今集嘅試圖趨勢喺度，咁睇下呢條片嘅反應如何啦。其實我就唔係好睇好呢條片嘅，因為始終呢條片喺一個華人嘅社會嚟講係一個禁忌。我其實呢條片我想做好耐，因為我自己去經歷過呢一個年紀嘛，係一個唔完全零嘅經驗，所有嘅經驗就係靠外邊學翻嚟嘅。冇人教，咁趁而家喺一個咁資訊發達嘅時代啦，咁我覺得係一個機會，點樣去俾你好好咁去吸收呢一啲嘅應該要學嘅資訊。好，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